今日去嘅呢個地方，我會揀搭東急東橫線喺都立大學站度落車。雖然呢個已經係我揾最近嘅一個車站，但係都有相當長嘅路程。落咗車行大概都要15分鐘㗎。咁遠嘅路行下，其實只會越行越肚餓。究竟係乜嘢好味道嘅嘢會令到我要行咁遠嘅路呢？就係呢一度 Burger Police 啦。2021年開業，佢哋嘅老闆喺代官山都經營緊一間意大利餐廳 Takubo， 係自2017年以嚟持續咁樣獲得米芝蓮指南東京嘅1星評價勁餐廳嚟㗎，所以呢就可以相信呢間 Burger Police 一定都會有返咁上下水準啦。位於木刻嘅呢間漢堡包酒吧，點解會有個咁得意嘅名嘅呢？我自己覺得可能同佢嘅位置有關，因為佢旁邊真係有間卑文谷警察處㗎。會唔會就係店名嘅由來呢？咁就不得而知啦。入到去裏面，裝修係非常之有格調，佢真係似一間小酒吧㗎。吧台啦，滿嘅酒櫃，再加上面前嘅一個 projector 播住一啲好有氣氛嘅法國小電影，成件事呢係完全唔似一間漢堡包店。當然佢哋嘅定位都唔係一啲翻台快嘅漢堡店，而係想做一間俾客人可以好好享受美味漢堡同埋飲靚酒嘅靚餐廳啊！所以呢，佢哋夜晚就會特別提供好多法式小酒館嘅菜單，俾客人搭配 wine 啦或者啤酒一齊享用。同晏晝淨係得漢堡食呢個格局呢，就有相當之唔同嘅分別。我就梗係揀夜晚嚟啦，因為我已經鎖定咗幾款 menu 一定要試啊！仲有啊，佢哋嘅酒都好吸引，特別係啤酒啊，因為搜羅咗嚟自世界各地嘅唔同手工啤啊。金骨派，我哋而家睇一睇。咩味啊？咩味啊？有呢個金骨同埋 pine 嘅 flavour 特性 ，IPA 特有嘅苦味強大咧，又有酸味。講究竟係咪真係咁好味咧？我就揀咗呢個 Firestone Walker 酒廠嘅招牌貨 Union Jack， 特色呢係有齊好多唔同生果嘅果香，金骨啦、菠蘿西柚都有。但係聞嘅時候聞到呢啲果香，飲嘅時候都仲係啤酒嘅苦澀味嚟㗎。前菜先嚟一個紅菊苣沙律，但係我嘅大意冇睇清楚究竟佢係用咩汁去整嘅。梗係魚啦，用咗提魚、洋葱、黑椒做成嘅醬汁啊，落到我個脷尖，我已經即刻感受到啦。冇辦法啦，我諗我餓得滯都冇睇得清楚啦。即刻食下一樣漢堡店唔可以冇嘅係乜呢？梗係呢一啲炸雞塊啦。而呢一度呢，就更加係用咗日南雞喺店裏邊即刻捏㗎，每一粒都係人手揸出嚟㗎。食落去嘅感覺同平日我哋食連鎖快餐店嘅實在有天大嘅分別啊！而且你睇下啲煙真係熱辣辣㗎，配上兩款都係佢哋嘅自家製醬汁，一個呢係微辣嘅 BBQ 醬，另外一個呢就係甜甜地嘅蜂蜜蛋黃醬。跟住就到我第一個目標料理，我非常之想食嘅呢一個炸蝦加牛油果啦。大家可以睇下佢嘅炸蝦呢，同平日我哋見到嘅日式炸蝦係非常之唔同。外皮個感覺呢係鬆脆啲，反而比較似我哋見到中菜嘅酥炸生蠔嗰啲感覺㗎。搭配嘅有鹽啦，另外仲有一兜呢係辣椒醬拼酸奶油嚟嘅。食嘢之前仲發現咗另外一樣嘢係好得我歡心㗎。呢個有一個另外一個嚟㗎，有幾多個都俾真係㗎，呢個鉗好到不得了，我推薦大家不如都買翻個翻屋企用啦。講翻隻蝦，首先啲蝦肉係十分之甜，而且呢一個炸法呢個脆皮好薄身，空氣感又十足，一啲都唔油膩，唔會覺得呢好肥好漏，所以食多兩隻都唔會覺得漏㗎。但係一山還有一山高，如果隻蝦有9個甜嘅話，呢一個牛油果就有100個甜啊！
我冇諗過呢，炸過嘅牛油果係會咁甜咁好味㗎。加上呢，佢嗰個成熟程度係剛剛好，冇話太熟一劈嘢咁樣，當然亦都唔會過生太硬啦。總之呢一個炸牛油果，我可以幫你清晒成碟都冇問題啊！食完炸雞，食完炸蝦，再食埋炸牛油果，我係時候要潤翻下，不如飲啖湯啦。冇錯，就係呢一度嘅另一個人氣 menu 蘑菇濃湯啊！啲菇非常之咁香，加埋奶油呢又好順滑喎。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係好中意蘑菇湯嘅人，我相信你一定會滿意噶。第一啖飲落去嗰個經驗呢係好強噶。去到呢一個時候，不如撈亂一下時空，翻去食翻一個前菜先啦。頭先個沙律冇食到，我都想食翻啲沙律菜，不如就點呢一個啦，夠晒穩陣啦。Roast beef 配咗芝麻菜，加上香醋汁同埋芝士，捲埋一齊嚟食嘅呢一個前菜，我就一定中意啦。去到呢個時候，仲未見到我食 burger， 明明呢度係叫 Burger Police， 食嘅，而且我哋仲食呢度嘅招牌菜添，冇錯就係呢個鹽 burger 啦。特色呢係冇加多餘嘅調味料同埋醬汁，淨係得一嚿牛油同埋少少酸汁，可以令到客人簡單咁樣品味和牛嘅美味啊！見到呢多咗嘅番茄同埋芥辣都係我哋 extra 加嘅 toppings 嚟嘅。值得一講係佢哋呢嚿免治漢堡肉好有特色，因為係手切嘅粗粒肉餅，所以嗰個口感好強烈，食嘅時候會發現有啲地方係咬唔斷㗎，而且亦都特別之紮實添。中意同唔中意，我相信個喜好都會幾極端㗎。最後一樣食嘅嘢，可以話係今日我最期待嘅嘢食啊，就係呢一度嘅 omelette 啦。雞蛋加上會定期更換嘅材料，剛剛好呢一排就係蟹肉啊，而且裏邊呢仲會加上芝士、奶油等等添，真係超好味㗎！佢集合晒我中意食嘅嘢，冇錯，真係集合晒我最中意食嘅嘢㗎。不過呢啲嘢全部都係一啲非常之漏嘅嘢咯，咁漏再加埋之前嘅蘑菇湯，於是我就飽成呢一個樣啦。雖然我喺 Burger Police 冇食到好多嘅 burger， 不過其他嘅 menu 我都好中意，而且我仲好羨慕隔離嘅警署阿 Sir 添，因為佢哋可以成日食啊嘛。